唔使嘅，因為佢唔使我觀眾合作轉翻我嗰個。係啊。服裝開始點啊？唔使嘅，好我就繼續洗牌咯。已經係你嗰個啦。嚇？唔唔係啱先，你其實派完都得嘅，你攞幾張都得嘅其實。唔係，其實我自己玩嗰個。啱先你話停，你話停就停啊。係啊，我講撥牌，你話停就停。好麻煩，呢樣唔麻煩。你話停就停啊？你話拍緊啊？係啊。好嚟啊 ！cut。你唔係話 cut， 你話停就 cut 咯。唔係啊，停之後。你觀眾唔好駁嘴啊！或者 stop 係。你有冇見過拍戲 ？cut。你話停啊？停。非常唔容易。記住呢牌。你攞，你攞啊！哦。好，跟住你自己插翻落去。我唔知啊，係咪？插啊，係嘛？你可以洗牌嘅，或者你唔洗得。啊！我而家唔知啊，係嘛？我而家要揾牌出嚟啊！我完全係唔知佢係咩牌嘅。係手型嘅對呢個情況。手勢嘅。你都估下。呢個始終呢個其實咪有少少用到嗰個原理㗎。呢個係我完全係我發明嘅。但係我用到嗰個。哇！呢個完全係我發明嘅。OK，睇住。我要用到功夫揾牌法，因為功夫揾牌法咧其實好簡單嘅啫。首先用我哋嘅右手夾住隻牌，係嘛？跟住夾住咗之後咧，仲係左手劈佢，睇住。正身劈開。嗱，劈完之後你會發現隻手留低啲張牌。你當我好似咩牌？紅心怡。各位觀眾，紅心怡。哇！好犀利！但係即係。